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OK， 師媽，係其實夾咗好耐，想邀請阿莫生上嚟，大家一齊傾下偈。其實點解呢？因為我哋最近發生咗好幾件事啦。係啊，有兩件事係特別有關重要嘅。一件呢就係關於師媽有入去做醫院啦，咁呢就嗰個醫療保險嘅問題。係。第二個問題呢就係保險產品。保險產品。係。咁呢就搞到自己都好煩惱嘅。爭啲踩中咗陷阱。係啦。咁嘅情況之下呢，我就話：好彩其實個過程裏邊呢，都有阿莫生喺側邊度指引我哋啦。即係俾啲牽使啊，點樣㗎？其實呢件嘢真正係點啊？同埋有啲點樣步伐點樣行會比較好啊？咁所以呢，就即係都叫避過咗呢兩個難關嘅。係啊，所以咧呢件事咧令到我哋就覺得一定咧需要咧有一個專家去同我哋解釋嘅。咁即係好多謝阿莫生咧呢幾排咧就幫助我哋咧去渡過呢啲嘅困難嘅。先要介紹先，阿莫生其實係我哋本身都有睇我哋頻道嘅粉絲嚟嘅，係咪阿莫生？係啊。係啦，其實我哋點樣認識我哋解釋？因為唔知嘅朋友以為我哋無端端揾個，喂，你揾個保險嘅人介紹保險，即係我哋唔係一個咁嘅一回事。其實阿莫生本身咧喺發生所有事之前咧，其實佢已經有聯絡我哋。佢話：出嚟飲下茶傾下偈啊！我有睇你頻道㗎，睇下將來有啲咩合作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已經開始有交流啊、傾偈啊、認識對方啊。莫生本身係個保險業從業咗好多年嘅朋友啦，多到我唔知 over 20個應該係咪呢啲？係啦，咁20年嘅朋友。And then 佢就本身對啲律師嘅情況啲事務啦，同埋對一啲叫做醫療嘅事件啦，又或者對一啲嗰啲叫做咩will 啊，即係嗰啲遺產嘅事件咧，都係好有常識、好有知識嘅範疇嘅一位人士嚟嘅。咁佢自己又做嗰啲 marketing 嘅嘢嘅，所以佢覺得我咁多方面都即係有接觸，睇有咩可以同你將來合作下、傾下偈咁樣啦。咁所以點解同佢一直有認識嘅？咁你講下你其實你而家從事其實緊咩職業嘅咧？實際係咁樣嘅咧？基本上我係以保險出身為主啦。咁以前我係會計師啦。仲有會計添講啦。咁我就之後我就以保險為主，咁跟住咧就係由保險行業入邊咧，咁我就開始就接觸到遺產嘅管理啦。同埋咁真最尾最同師媽佢哋有傾到嘅嘢咧，就係講到少少講到大媽第二家園嘅。我哋有傾呢個冇錯，係呢個嘅產品冇錯。即係其實最新嘅範疇，你有涉足埋 MM2H 嘅事務都有啦。好，咁其實佢嘅阿莫生咧，我對我嘅認識咗佢都好幾個月啦，其實都好幾個月啦。咁佢嘅接觸嘅範疇嘅層面咧，其實佢喺市場上都好多嘅。係喎，所以咧我哋有啲咩問題，你問一問阿莫生，話莫生就可以，我話好多故事講俾我哋聽。係啦，咁佢唔係單一嘅，即係有啲嘢識到單一，譬如佢做會計或者佢做物流或者乜。其實阿莫生係比較廣闊啲嘅，佢少少係，同埋佢年紀都同我哋一樣有翻咁上下。咁咧佢有多少少人生經驗啦，好多時同佢傾過一樣嘢咧，佢都比較多啲 case 嘅分享啊。即係講到俾我哋聽話其實講翻個故事俾你聽，其實以前有人點咧，咁變相咧，我哋個可信程度聽完咧，覺得好高同埋好有參考價值嘅。好啦，即係其實今次邀請莫生上嚟咧，其實我係覺得我經歷咗兩件事之後咧，其實係應該要將我嘅事件咧，我雖然自己有幸走甩咗啦，其實兩件事都叫相對解決啦。其實將我自己嘅經驗分享咧，係俾我身邊嘅朋友或者係廣大嘅粉絲睇我哋嘅觀眾們咧，佢知道其實有啲嘢。好似睇故事咁你賴嘢啊你咁樣即係咁，通常係咁啦，睇人哋賴嘢最開心㗎啦，係咪？咁其實呢啲事嘅賴嘢咧，係可能係你已經賴咗，又或者係你將會賴，或者你嚟緊都有機會中招嘅嘢，其實係你唔知嘅。同埋咧，好多時阿莫生會同我哋講，講一啲人通常嘅諗法係點，跟住喺度諗，係喎，我自己都會有呢一個錯誤嘅諗法㗎喎，咁樣咯。所以咧就係想講俾大家聽，個諗法應該係點樣先為之正確嘅。第一 part 先問咗莫生先，就係關於咧醫療住院保險係咪叫做？住院醫療卡係咪叫？醫療保險。我講下我哋當幾時點解買啊？我哋其實好成嘅，嗰陣時就有個朋友，通常都係朋友嘅，保險次次都係朋友㗎。係啊，次次都係朋友。咁跟住介紹話，你有冇買醫療卡㗎咁樣？跟住聽下，係我住院冇乜保障。
咁跟住我又話咁幾錢啊咁其實我知道坊間大概啦，應該係200美至到300中咁上緊啦嘅一個月嘅一個服務費啦。咁跟住又了解多少少係包你啲乜乜乜，咁跟住聽完之後。都好啦，都係一個外來人，即係第二家園咁入嚟嘅香港人，咁保障下自己嘅健康。因為有咩事，我係憑公家，因為個馬拉人同我講咩事係護士，我又唔識，因為有乜嘢又唔知道點樣排公家嘅程序。咁好多嘢擔心，一整親咩整親，或者細蚊仔踢波嗰陣時又唔識得點樣去搞，咁覺得都係一個保障嚟嘅，都冇錯咁啦。其實抱住咁嘅心買㗎咋，冇諗住使用㗎。其實後尾班地師媽又發生呢件事啦，咁所以啲人真係用咗啦。咁我想問下莫生。其實一般人嚟講，你覺得以你嘅觀點與角度，其實幾多歲應該買呢啲咁所謂嘅醫療卡，定係應該買其他嘢啊？定係點樣做處理呢件事係比較啱嘅咧？OK，關於到呢一點咧，咁其實我都同司馬師伯哋分享嘅咧，就係講緊其實係由越早買就越好。冇話講緊今日。唔會係出世嗰時買嘛？其實而家嘅最新嘅保險係你喺你懷孕嘅時候都可以買。咁早添咩？係真係有嘅。未聽過。係咁點解我覺得到醫療咁重要咧？就好似好簡單嘅一樣嘢。我以一個本地人同埋一個MM2H 嘅外來嘅移民嚟呢度生活嘅時候咧，其實大媽嘅醫療咧基本上都係圍住喺公家醫院同埋私人醫院啦。咁呢兩方面嘅醫院咧，基本上嘅水準都唔差嘅，都係幾好嘅。咁分別就喺邊度咧？咁公家醫院咧就係open to public， 大家都可以過嚟㗎啦。咁基本上咧，佢嘅問題就係講緊病人好多。你需要復診嘅話，你需要開刀嘅話咧，係需要排隊嘅。需唔需要排期？排期啦，你排期咧就基本上好可能你由幾個禮拜到幾個月之間都會有，係睇你嘅病情嘅嚴重性。明白。咁知唔知可唔可以揀醫生啊？可以揀醫生。你可以揀醫生，可以㗎，可以揀醫生，你可以揀醫生。如果你識嗰個醫生，你就係特登去揀嗰個醫生。我初時以為公家冇得揀添。都可以揀。我哋香港冇得揀。冇得揀㗎。咁就問題就係你去到揀嘅時候咧，都講個個都會揾係出名嘅醫生啊。出名醫生就會造成喺排隊。係啦。我曾經我啲朋友咧就講緊由朝頭早6點幾7點就開始排。攞埋個牌仔睇埋個醫生，翻到嚟係已經係6點傍晚。即係仲算叫做最少見到醫生嘅面啦，個人。12個鐘咯。係啦。你唔好忘記喎，而且講真，呢度係馬來西亞族嘅一個國家啦。咁某程度上佢哋都會幾關顧翻，即係馬拉嘅朋友多少少，呢個係好體諒嘅，唔係話歧視嚟嘅。即係佢某程度上對於嗰啲朋友一定係會關顧啲，或者係即係可能會先拔頭籌少少唔奇嘅，即係係咪咁樣嘅情況？真係咁點解我會建議我啲朋友會買一個醫療卡咧？咁買咗醫療卡就係俾咗多你一個嘅選擇性。選擇性嚟講緊，咁如果我嘅病情係要排期太耐啦，咁我最低限度我有一個選擇，我可以去私人醫院。私人醫院佢哋嘅水準亦都係基本上都係好好嘅。我知道咧，你講到咁咧，佢哋開始會覺得你點咧？佢覺得你 sell 佢保險，因為佢哋冇嘅。好多人咧好心好意咁解釋俾你聽，其實我點解會停呢下咧？我自己以前就係咁樣㗎，即係你咁好心好地同我講咧，喂，你講到未？你想叫我買保險啦，即係我好真心坦白地講呢件事，因為其實好心講嘅人，我諗唔係你第一個。問題聽得入耳嘅有幾多個？即係好似莫生咁學術咁好 case 講俾人聽嘅人，我諗佢哋可能都遇過。但係問題，嗰個真心係想幫你買，定係求其想買一個保單俾你就算數啊？定係買啲咁樣你冇需要又買一啲咁嘅嘢咧咁樣？咁我想講個 point 就係，其實莫生講嗰樣嘢唔係叫你買啲咩人壽啊，唔係叫你買啲咩儲蓄啊，或者等等嗱。莫生其實都同我講嘅，佢話其實咁多種類型嘅保險靚嘢嘅產品裏邊，大家必須要買嘅係一種嘅啫。其實其他嗰啲你都可以睇翻你自己嘅情況需要點咧，買唔買係你個人決定嚟嘅，你唔買係冇變嘅，亦都係唔買都係唔太大影響嘅，睇你自己嘅安全程度點樣排你自己啲屋企同埋個人嘅啫。但係莫生講得好啱，我聽到佢就話，但係住院呢個卡呢個嘢咧，
你係不能不買嘅。係係啦，係真係啦，係啊，我自從咧發生咗呢件事之後，我係就覺啦係啦得哇，好彩我有買到咋。因為莫生咁樣講咧，佢講兩句覺得你想叫我俾我熄機啦開始，你唔係咁嘅意思，而係莫生就係話你可以咩都唔好買，而且住院卡咧，佢同我講過，保險公司係冇乜點賺到錢。係啊，保險公司咧其實咧買住院卡賣俾人哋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要蝕錢㗎係嘛？係咪有啲咩情況咧？其實係啊，因為我哋繼續係講緊係每一年咧，我哋公司都會出一個我哋叫做 claim ratio，即係講緊其實成年入邊咧，公司喺賠喺嗰個醫療嗰度賠咗幾多錢，其實基本上係倒貼倒貼嘅，係倒貼落嚟嘅。係啊，但係保險公司點會做啲蝕本生意？佢有其他嘢賺㗎嘛，佢唔係蝕呢個就係啦。係啦，仲有其他產品啊嘛，其他產品。即係佢攞其他產品嚟 cover 呢一樣。係啦。咁我要問阿木生啦。其實嗱，我聽完咁講咧，我都相信嘅醫療卡咧的而且確係好有用嘅，因為頭先麥生提過啦，除非你甘心永遠去排公家，公家嘅服務唔係唔好，全世界揾隻慳錢去咧，你排到隻嘢咁，同埋仲有個問題喎，頭先麥生有提過要排隊等時間，等時間唔代表你個病唔會病變，呢個係你從來冇慳入去嘅一個 factor。係。你成日覺得傷風感冒等遲啲冇事或者乜，咁如果係生一啲譬如一啲腫囊啊、腫瘤啊，或者一啲本身係良性嘅東西，咁你排3-4個月而係變咗惡性，咁又點算呢？呢個係任何人都唔會包你同埋保障嘅嘢，保險都唔理你啊！我同你講，呢個就係我覺得阿莫生喺認識咗佢，佢解釋咁多嘢俾我聽之後咧，我得到嘅好貴重嘅知識啊，就係呢一 part 嘢啊，唔係你可以等就得啊，你個病等唔等得先？即係啱啱話覺得。係啊，你要爭取個時間，係啊，爭取個治療時間，呢個係我哋同醫生一路溝通起嚟咧，佢哋好強調嘅呢樣嘢。係啊，你揾個好嘅醫生，同埋你要爭取時間。咁阿莫生咁嗰陣時咧，我就即係一嘢好似敲醒咗我成個人。其實佢令到我一般咧覺得保險佬係呃人呢句説話咧，突然間咧就好似敲醒我。其實佢係有呃人嘅一啲產品，但係呢一種產品咧，其實某程度上都真係幫到我哋呢啲啱需要嘅人㗎。唔係話樣樣嘢都要呃你咁嘅情況。有好多樣嘢，你要揀適合自己咧，咁就最好㗎啦。你呃人嗰啲你咪冇買咯。咁喺買呢個產品裏邊，係咪就係買呢種產品就唔會避開到呢啲陷阱，而就咁就啱呢？嗱，又唔係咁簡單喎個問題。咁先點解要請阿莫生上嚟？因為我自己兩公婆講都得啦，係咪先咁講？咁就係問題，買咗第一，你 claim 唔 claim 到呢？係。第二，咩 case 出嚟係 exclude 又話唔 claim 得嘅呢？咩年期先又話 claim 得唔 claim 得嘅呢？跟住個 agent 究竟幫你買嗰個其實係重唔重要呢個人？佢點樣幫你跟你之後 claim 到呢？究竟要自己俾錢先定係唔使俾錢先咁樣？呢一堆問題咧，就要輪到阿莫生去解説啦。就係其實你買係一定要買㗎啦，喺我角度嚟講，爭在你幾多歲去能力同埋有錢去買嘅啫。睇翻你自己個屋企嘅財政能力。問題係點樣去將啲頭先嗰幾大問題買完係使用到咧，先至係緊要啦。喺度我發覺就係。同埋咧就係你要留意下咯喎。如果你到而家我唔買啊，我等我老咗先買啦。老咗你又買唔買得咧？超級貴，係啦。係啦。喂，阿莫生逐個幫我哋解説一下好喎。係。OK，可以。嗱，基本上我哋所面對到嘅agent，佢哋出去賣醫療卡嘅時候咧，咁我哋睇翻啲 case 嚟講咧，最大嘅問題係乜嘢？通常係當你要買一份醫療保險嘅時候咧，你嘅健康報告嗰度，我哋會有一個系列嘅問題會問你噶嘛。嗱，我哋最擔心就係嗰啲新嘅 agent，冇經驗嘅 agent，新入行嘅，係新入行嘅啲人。咁佢哋問起 agent 問起啲問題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候站在喺顧客嘅角度，好可能係幫你講緊醫生講我冇事，或者係講緊我有咁樣嘅問題。但係嗰啲 agent 有啲時候又因為為咗係要 close sales 追 target 啦，所以變咗佢哋就將佢哋認為唔重要嘅嘢就忽略咗，唔寫落去。呢啲就係最麻煩。唔寫落去。嗱，佢就幫你講緊呢樣嘢唔重要嘅，唔使寫。嗱，問題就係一樣嘢啦，我問翻佢哋一樣問題，既然唔重要嘅，點解唔寫？還是寫落去都唔會影響㗎嘛。咁你就要寫埋落去。你唔好話自己做醫生。咁例如係咩咧？即係譬如有冇啲example講係咩咧？譬如講緊有啲人講緊我啱好似血壓有少少高。咁我冇食緊藥。你冇食藥，咁冇所謂啦，唔使數字性嘅。係嗱，永遠記住一樣嘢醫生我任何一個病痛醫生個角度同埋保險公司嘅角度係唔一樣嘅角度。
醫生就幫你講緊啊，你而家呢個病係冇事嘅，而家呢一刻係冇事。係但係保險公司嘅角度咧就係講緊你而家呢個現象會唔會影響到以後嗰幾十年有咩嘢事情會發生？所以大家睇嘅角度係唔一樣啊嘛。所以有啲顧客就如果唔比較新嘅 agent 咧，就會幫你講呢樣嘢啊，應該係冇咩問題嘅。咁佢就寫少咗落去。所以我每次我都講嗰啲customer，你買完保單之後咧，當你攞保單嘅時候，之前你同 agent 所講過嘅關於到健康問題嘅嘢，你要 double check 多一次，你嘅 agent 有冇寫落去？咁我都講你寫咗落去，咁係一個保障你自己啊嘛，唔會係俾保險公司話你，之前你冇幫我講呢個問題。會唔會佢買嗰個人會話，哎呀我寫咗落去，咁你咪有好多嘢唔保啊？或者保費好貴，或者你唔包我咁樣會有咁嘅咧？心態。會㗎，但係所以講你一定要解釋俾你聽，如果我今日我唔寫，咁之後如果你發生事，嗰個公司嘅時候話講佢又 reject 咗呢個 claim，咁你有冇準備嗰個心態咧？即係話佢咪冇寫落去，但係後來咧到佢因為有病之後，佢 claim 唔到錢。傾唔到錢咧？佢個原因就話你之前高血壓，你有睇過醫生嘅，醫生都要你食藥嘅喎，你唔 disclose，所以我就唔賠俾你啦。所以跟住嗰個人就會覺得哇，我買保險俾人呃啦咁樣。嗰個病人已經係瞓喺個床嗰度，準備要開刀啦，但係冇得 claim 啦，咁你點樣用？係呢個艱難，呢個有啲你有得揞住先都還好，有啲冇得揞住先嗰啲重大件事。其實你知我越聽越多呢啲 case，我發覺啊。我急不及待去買多一兩份添嘅啫，我唔係講笑，我唔係等推人買，自己聽完阿莫生講好多 case，同埋自己睇翻自己嘅身體啊，年紀會大咧，開始越諗你覺得哇一份夠唔夠啊大佬？即係諗呢啲嘢啊。因為佢開始諗吸唔吸發得，夠唔夠吸發？因為一份有時吸發唔夠，又要補多份先至補埋晒㗎嘛。咁我其實個 agent 個角色重唔重要咧？即係佢買完就已經買咗啦，其實佢個角色喺電視裏面重唔重要咧？其實重要嘅。就好似我講翻阿司馬個 case 啦，個 professor 呢個時候，我覺得個好醫生嚟咁樣，絕對冇問題啦。所以跟住你又幫我講你嘅 agent 又幫你搞掂咗嗰啲嘢，我講好啊。咁第二日我就收到你嘅 call，就幫我講，哎呀我個 claim reject 咗。所以嗰個時候我去打俾我嘅時候，我講 OK， 你將嗰啲 reject 嘅文件你 send 俾我睇。所以我一睇完之後，我就覺得到其實係公司唔係 fully reject 你，只不過公司係講緊係想我知道更加多嘅資料。所以站在呢個問題上咧，咁保險公司有負一個少少責任嘅。喂，但係佢真係寫 reject 一頭喎，係咯咁樣，係咯咁樣，寫 reject，即係我冇辦法唔否認下呢件事。係，咁我哋如果係做慣咗咧，你睇個 letter 之後咧，我就同阿司巴講 OK， 有機會嘅。呢個問題唔係 reject 嘅，咁我就同阿司巴商量過之後，我講你教你嘅 agent 咁做啦，或者你要見醫生係咁樣講，結果就司巴就跟住你意思做咯，跟住意思就請埋嗰個 agent 一齊去見咯，係啦，解決。跟住因為個醫生又好合作，即係佢都將件事實講翻出嚟，因為當其時佢就話我哋係可能預先知道唔會短期內發生，咁我哋都冇講，但係我哋將個實情去講翻出嚟啦，咁喺呢件事嚟講，咁保險公司都好體諒到，雖然件事係屬於個別事件好奇怪，因為我聽你講話，其實好多時買保險，如果2年內 claim 咧，係好多時會 reject 啲夠 concern 嘅，即係會係啊，佢哋一個 clause 喺度嘅，即係講緊係一個條款喺度咧，即係講pre-existing condition 嗱，即係講緊有啲嘢你已經可能係已經係有咗嘅，所以有啲病症入邊咧係講緊你冇可能唔知道嘅，所以係講 pre-existing， 佢就會 classify under 一個嘅組別入邊，佢就可以 reject 你嘅 claim。係啦，我哋就係呢個呢一個咁樣。係間保險公司同每一份保險都有呢條，都係有，都一樣有呢條條款嘅。我哋又第一次見人接觸啦，即係我哋比較驚慌啲，咁佢哋好鎮靜嘅，佢話其實你試下咁點啦，我哋跟足佢哋意思做，咁咪最尾解決咗啦。咁其實係咪唔理乜嘢 case 嘅症狀，其實2年內都會遇到咁嘅咧？其實都係嘅，都係嘅，都係咁樣嘅。所以講緊，其實咁多個保險產品入邊咧，醫療保險係最複雜，最煩咯，最複雜啊，最多條款就喺呢度嘅。所以愛買醫療保險嘅朋友入邊咧，你一定要思清楚。你買之前保險人員幫你講一輪啦，咁到你其實嗰刻冇心機聽，我同你講過曬。冇 case 之後咧，咁你要最重複地講多一次。係，我個人經歷，當刻保險公司講，
我就最留意就每個月交幾多錢，and then 每年交幾多錢，同埋跟住煲幾多水同。埋佢就話90日內，即係好似90日後就補啦咁樣嘅，即係我又好記得係90日嘅。同埋其實個保單保我幾多個 mil 咁嗰啲嘢，其實嗰時個耳仔係猛咁聽呢啲嘅，即係咧就聽唔到嗰啲咧真正要使用嘅細節咧。其實係嗰下永遠冇人聽得入耳嘅，就聽唔到話講有啲乜嘢種類係2年內唔得㗎，咁就完全冇聽唔到呢啲喎。當其時咧賣保險俾我哋嘅朋友咧就講咗一句，佢話總之你住院咧就有得聽㗎啦。咁其實咧就係其實佢就係重複呢一個呢個説話嘅。咁我哋就聽到 OK 啦，我去到住院咁嚴重要 cam 啦，唔住院其實都係輕事啦，咁唔 cam 亦都無妨啦。其實個 mindset 係咁諗嘅啫。但係唔到真正自己要入去醫院做手術咧，其實你係唔會將個嘢套落自己度發生，究竟發生咩事溫一次咧？其實你係永遠都唔會真心想去理解呢件事嘅。我其實咧，我到我住院嗰刻，我先咧攞翻自己份保險出嚟，再睇清楚究竟係啲乜嘢。係咪個個都係咁㗎？莫生？大部分啦。我即刻 send 俾阿莫生，莫生可唔可以幫我睇一睇？因為其實同埋有時我哋唔係唔睇啊，莫生，係有時我哋睇啊，同你隻眼睇啊，講真係兩樣嘢嚟嘅。你睇嗰句説話同我睇嗰句説話嘅 meaning 係兩種嘢嚟嘅，你知道冇？因為我好簡單，我哋係日日都對呢樣嘢。但係客仔唔係啦嘛。我買保險嗰時候未識莫生，所以並非阿莫生幫我買保險嘅，係啦。咁所以其實陰差陽錯啲時間嘅。咁但係莫生好好啦，佢幫我，即係我本身買保險嗰個經紀都幫手嘅。咁佢兩個拼埋一氣，幫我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咁其實我就想分享就咁咯。其實大家要醫療卡保住院呢個卡咧，其實係唔即係如果你有能力負擔到咧，我唔覺得係唔應該慳嘅一個錢。你係當一個做 gym 啊嘅幾百蚊嘅一個錢去保障自己，唔知自己幾時會用到嘅。咁第二就係究竟你係先至買1份定2份咧？我覺得你要睇翻自己個狀況，人嘅個身體狀況同埋能力經濟狀況。如果唔係咧，其實甚至乎1份有時未必夠添嘅。我自己覺得係，因為點解我咁講咧？其實有時譬如莫生又好專業，我本身嗰個朋友都好幫手。咁但係好幫手個朋友唔代表一定稅到佢嘅保險公司批到俾我㗎。咁嗰刻係咪其實我要揾到莫生幫手喺佢間保險公司試下由你嗰邊做咧？咁到其時可能佢嗰邊成功，佢嗰邊唔得，我都話知佢啦。咁我都照攞莫生嗰份嚟用啦。咁樣咁起碼我多個保障，我係咪應該咁諗咧？莫生係咪咁樣？都係，好似今次咁啦，我份保險其實嗰個房間嘅錢咧係 cover 唔晒嘅。所以如果我有2份嘅時候，我可以呢度將唔 cover 唔晒嗰啲喺另外一份度再 claim 翻多一次。係咯，就可以有咁嘅。touch wood 有啲人用爆咗第1份咧，佢都可以再 claim 第2份啊嘛。可以，所以我強調嘅一樣嘢，因為好多人有一個誤解咧，淨可以 claim 1份，其實唔係嘅。係，如果你有2份保險咧，咁你可以2份都一齊去 claim 足嗰個amount啦。即係講緊，如果第1份唔夠，咁嗰個差額咧，你就可以 claim 第2份，都係可以。醫療卡保險咧，我覺得再剩翻呢個問題，先解釋咗咁多唔同嘅關節喺裏邊啦。佢仲有一個 part 好有問題嘅就係，其實幫你買人係邊個？因為幫你買人嗰邊咧，佢知識水平高唔高？佢之後會唔會 follow up 你？同埋佢會唔會幫你 fighting with 嗰個保險公司咧？我經歷過今次之後咧，爭好遠㗎喎。我覺得好緊要啊。因為好多其實保險公司嘅行政上，咁我唔代表任何一間公司，我講 in general 嚇。保險公司上咧，除咗要做你哋嘅保險生意之外咧，其實佢另外一個大生意咧就係死咪要喺度請新嘅更加多個保險人員。出到嚟嘅時候咧，咁佢哋嘅經驗點都係差啲啦。咁最好賣嘅產品就係醫療卡。咁佢賣俾你嘅時候，咁到最尾嘅時候，咁呢個 agent 去 survive 到咧。所以我曾經聽過一個組織咧，佢幫我分享過，2年前佢一共有 recruit 咗有200幾人。2年之後佢剩翻2個人。咁難做。因為佢做唔到生意啊嘛。咁嗰200幾人入邊，出去賣咗嗰啲醫療卡。係咯。呢個就係我講嗰個 point。咁其實應該點樣咧？咁應該即係我當依家我哋講咗咁多啦，佢哋開始萌生一個覺得諗我份保險究竟有冇人跟咧？係啊，或者佢買咗嗰啲人。咁其實如果我當未買嗰啲先嚟講，咁其實佢應該點樣去甄選 agent 人為之一個？即係佢唔識揀啊嘛。點樣篩選？點樣揀先係啱咧？我想問就係。好多人講緊買保險係你支持朋友啊嘛。係啊，個個都係咁嘅。千祈冇有。咁應該但係你邊度揾個人咧？都無啦啦邊度揾個人出嚟先得㗎？咁如果你揾唔到嗰個人嚟講咧，基本上你就揾身邊嘅朋友。問下佢買過用過嗰啲。係啊，嗰個 agent 基本上係對方係講緊稍為有
做咗一段時間嘅先，係唔好話嗰啲係啱啱嚟試下個行業入邊啦，哦因為醫療卡嘅手尾係好長，係啊，就好多嘢要做嘅。你唔知人壽保險生人 claim 一次，死完就幫你 claim 一次啦，啱冇？醫療係周不時會重複追連重複。佢可能唔知30定60日前幾日前，你又可以 cam 翻嗰啲之前嘅睇醫生啊咁嗰啲嘢。啱啦，咁之後嗰啲覆診又有，所以其實佢中間要幫你 follow up 嘅嘢係好長時間，唔係一件事嚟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嗰個人一冇心機或者冇經驗咧，我諗你嘅頭痛咧真係咧頭咁大嗰啲外星人咁。係。咁我想問下，如果遇到阿莫生，佢係買咗，但係嗰人真係依家已經失蹤了，或者係嗰人已經冇做咗㗎啦，咁佢應該點處理？如何自處咧 ？OK， 基本上你可以打翻俾嗰個保險公司，你問翻佢，咁我呢份保單而家又由邊個去跟進啦？咁佢哋會將個 contact，佢哋會交俾你，或者佢哋會 call 你。即係佢比較新嘅人去係跟上去，但係嗰個新人未必係啱嘅喎，有可能新人嘅喎。咁你可以要求換嘅。呢個可以換。如果你唔滿意嗰個人，你係要求換嘅。即係其實有咁樣嘅，好似去夜總會咁，係可以換嘅。飛台啊！即係可以換嘅咁樣㗎。咁其實即係我未聽過，呢啲全部都係老實講啊，跟阿莫生學咗好多嘢，尤其是關於呢啲，我從來冇接觸嗰啲保險啊嗰類嘢嘅層面咧，我人生裏邊先接觸呢啲嘢咧，即係呢幾個月嚟咧係咁喺度學爆，即係依家呢期嘅，咁即係聽咗好多。咁如果佢買完，依家買咗啦，咁其實因為其中一個關卡就係到保險公司啊嘛，上莊嗰度嘛，咁其實你知道坊間都好有好幾間啦，大㗎啦咁樣。其實有冇分話呢間係容易 cam 㗎，嗰間又好難 cam 㗎，呢間又要俾先㗎，呢間又可以 guarantee letter 㗎咁樣。咁其實嗱，我試完晒之後，我舐過晒㗎啦。咁其實應該要點樣嘅咧？有冇話邊間保險公司仲重要嘅咧？又係咁啊？咁我基本上我會覺得到其實大部分係一致㗎啦。大部分一致㗎，一致嘅，冇大大細細冇分別㗎。真係，但係我哋所講嘅咧就係。基本上係有少少保險內部嘅問題咧，就會造成一啲嘢會比較複雜啲。例如咩咧？譬如講緊依間公司、依間醫院入邊，可能某一個醫生係黑名單。係。咁冇人會知喎，我哋。嗰啲係保險公司內部嘅事，咁佢哋就會用多啲嘅時間嚟研究你所有 submit 嘅嘢邊，佢會唔會提你㗎？嗰個黑名單醫生。基本上佢唔會提客仔。咁我哋可能某一個時候，我哋 agent 會知道。即係其實你自己揾咗個唔小心係黑名單醫生，你自己未必知嘅喎。未必知道。咁啊，即係呢個係另一個話題咯喎。咁跟住其實嗰個，但係保險公司就保障自己，佢幫你去 scan 一下。係。其實黑名單係黑咗啲咩咧？佢唔識做醫生，一定係冇持牌定咩咧？因為佢好容易就幫人哋做手術咧。係。佢可能係講緊佢嘅手術費用係比人哋高。亂 cam 一餐。記住啊嘛，每一個病人亦都有本一個 limit 喺度㗎。咁佢其實保險公司係為咗保護我哋嘅客仔入邊，唔好俾你嘅醫療費用咁 limit 盡快俾人 claim 晒。所以佢又一定會係 set 咗一個，佢哋會特別去觀察呢啲咁樣嘅黑名單嘅醫生入邊咧，費用如果係真係比人高嘅咧。佢特別會 pay attention。我睇下，你睇下莫生，你係咪要同佢傾咧？你永遠我知我淨同佢傾親偈咧，係唔會完嘅。佢講下又多啲新鮮特別嘢，你講下又多啲㗎。我同你講啊，真係。其實所以你點解你喺度同佢傾呢啲嘢咧？你傾到半完沒了㗎，同你講啊。嗱，仲有一個啦，淨係講醫療轉卡，問多一個最後一個問題先。係。遲啲先再有新話題，我哋又再呢個延續內再同你傾一下。有啲人同我講過，點解私人冇攞保險卡出嚟呢條卡佢有咁嘅價錢？咁啊！但係我如果我私人俾冇保險卡，佢有另一個價嘅噃。佢嗰個醫院，佢係咪亂嚟㗎佢啊？佢嗰啲海鮮價嚟㗎啲。有人同我講過啊。咁呢個咩回事咧又？呢個可能唔會係有人幫你講，係可能係醫生本身佢都會幫你咁講。點解咧？咩事咧 ？OK，因為係咁樣嘅。醫療卡個運作咧係 between 醫院、醫生同埋保險公司㗎嘛。咁佢哋之外，佢哋當病人出院之後，咁嗰份醫療個費用咧係由保險公司嚟幫你哋交上去啦嘛。嘅時間咧，佢哋會有少少嘅，我哋叫做 credit term。credit term。即係佢唔係即刻俾錢醫院嘅。係啦，所以講係一個 guarantee letter 啫嘛。所以到最尾嘅時候咧，就係可能喺呢一個數目上嘅來往嘅時候，如果係
遲咗，咁係醫生收個錢未遲咯。係所以醫生有時佢哋唔願意同院方度有咁樣嘅交涉啊，交涉喺度。係我曾經都聽過醫生幫我講，醫院方度咪俾翻錢你哋係好耐時間。即係佢可能醫院自己佔咗先俾佢。係啦係啦，咁佢嗰成年之後咁佢講啦，不如你直接你俾我啦，咁我計你平啲。哦，我知啊咁所以點解其實嗰個有少少差異，就係一個叫做好似保障或者一個咩咁樣嘅情況咧？因為即係個醫生話你俾現金我，即係你俾我咧，我就平啲啦。係你如果你經保險公司咧，因為佢又要一大輪喎，俾錢同咗時間咧，俾錢醫院，醫院又有數期咁樣係咪？嗰個係可能係直接變咗個私人 pay 咗落去咯。咁所以點解又解咗？我相信解咗好多即係朋友對啲保險啊、醫療啊，基本就係如果將來再獨生長談，可能越聽越多。佢有好多嗰啲 case，我聽完之後大開眼界。我將來先再慢慢同你分享。佢講即係佢即係做咁多年啦，好多特別啊即係嗰啲保險或者 claim 或者發生事嘅嘢咧，好多千奇百怪嘅嘢我都聽學生傾偈，幾日幾夜咁聽咗。咁啊都將來分享。但係今次嚟講咧，喺我大家聽完之後知道，其實究竟係咩咁簡單嘅事咧？只不過自己要使幾百蚊就解決咗一個問題咧。都唔係嘅喎，你揸住嗰份保險嗰幾張紙咧，你去用啦，我俾你用，你睇你用睇，你用乜，我睇你點用，攞去燒我嘅人都，即係其實你係點樣使用啦，揾邊個用啦，用乜啦，點用法啦，究竟係 K1T letter 咧定係 cam 錢先啦？呢兩個 terms 你都未知可能，咁其實好多嘢大家都唔知㗎，所以其實我哋今次呢條片咧叫做將個基本面層面我咁講啱嘛就最基本嘅層面解説咗俾大家聽，其實一份所謂叫做醫療卡對你哋有咩保障？喺馬來西亞點樣使用到佢，同埋佢點樣嘅情況咯？我覺得啱唔啱啊？係啦。咁其實馬來西亞點解呢個咁緊要咧？仲有一個問題嘅。喺香港咧，我覺得又唔係咁緊要喎。點解咧？香港嘅私人醫院咧唔係咁多。你能夠去私人醫院嘅人又唔係咁多，去到佢嗰個價錢係天咁大，好似司馬呢個手術啦，可能4-5倍價錢。咁其實你就算買咗保險，可能都唔知 cover 到或者點。咁所以咧，其實咧香港比較多人 prefer 去咗直接去公家算，雖然都係等咁耐，除非啲有能力嘅人啦咁樣。咁但係喺馬來西亞唔同啦，馬來西亞有千萬間私人醫院同埋好醫生，係啦咁樣。所以其實如果你一唔買醫療保險住院卡咧，你就變咗冇機會去參與呢個私人醫院嘅醫療制度，享受一啲好嘅服務同埋醫生啦。我覺得最簡潔，我係咪咁形容？啱啊，啱係啱啊，係咪啱啊？係啦，咁我知道阿莫生咧好人嘅。我嚟緊咧嗱，今日呢一條片咧就先 stop 喺呢度先。我就關於一個醫療住院卡，我哋用下一條片再講解保險儲蓄嘅奶嘅問題。嗰個我哋下一條片再講分析好嘛？莫生 OK，唔該晒你 ，thank you，OK，拜拜。喂，大家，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 獅子個獅喎。師傅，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個新頻道啊？你解釋下啦。點解咧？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喎。係咯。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咁咧，所以咧，我哋有見及此咧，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我哋遲啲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可能就1、3、5同埋星期日就出片，另一個新頻道咧就2、4、6出片。冇錯啦，咁大家記住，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咁點解要咁做咧，師媽？因為咁樣做咧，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咁相對咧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係啦，大家記得支持我啊！唔該晒。好啦，拜拜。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